大家好啦，又係我啦，雷神啦。咁今日又係玩 Hungry Game，咁唔係玩嗰啲無聊啊，我哋係玩嗰個飢餓遊戲嘅。咁呢個飢餓遊戲咧係非常難玩嘅。咁咧我啱啱先玩咗一次，先取到個鑽斧，竟然呢一下俾人鎖定咗。你知咩意思啊？鎖定？佢咧無啦啦天上降我啲嘢落嚟，之後咧我係喐唔到嘅。佢都冇晒呢批嘢，又隱形咗，好煩。因為如果隱形咗，真係要佢要抽啊，要你抽一個。如果咧真係抽一個地圖啦，佢啲箱係隱形嘅。咁如果你出去，佢會地翻嚟，因為未開始啦，未開始。佢咧係要等3分鐘㗎，每次都睇而家有幾多個玩家先，幾多啊？飢餓生存，一個幾鍾意啊！但好麻煩咯，啲點樣講啊？即係佢個透明箱，即係要打爛一次，佢要你打爛一次，之後咧佢會突翻噶嘛，最尾佢先會顯示出嚟咯。快啲開始啦，好心急玩喎，而家就係個個都幾耐，剩翻30秒，哇！快啲，應該差唔多噶啦，哦，差唔多添 ，Go！耶！喺邊啊個透明箱？出嚟！我搵唔到個透明箱喎。誒，好似摸到啱啱。屌你同佢死啦你！我啱一嚟咩嘢都冇，你同我爭，喺啲箱唔知擺邊個角落位咯。What the？點解我喺度摸到嚿嘢？啊摸到啦呢度，好嘢啊！但係我驚俾人拎走咗，我真係好驚。哦，what the？哈哈！我唔使玩啦，耶，好爽啊！啱啱嗰條友仔去咗邊啊？呢度應該仲有箱，即係我哋去返啱個角落位一樣。係希望呢個位都有箱啦。咪真係我話希望入面有嘢 ，yes！ 佢哋完全唔拎嘢，即係佢哋啱啱應該都係唔知啊。佢哋應該係唔知有咯。係咯，好彩我留低咗喺度啫，冇話冇嘢食，就咁樣。哇，金劍添啊！你睇下幾間，哇！而家差唔多全身轉，唔係，差唔多成身咩喎？誒，仲有，依家仲有添喎！玩啦嘛〜邊個打我啊？係咪咁鍾意打啊？要拎機 ？What the？ 我啲嘢啊！我返去揾佢算咋？無啦啦拎機搞到我死咗！哇！揸住把劍啊！我諗我贏咗返嚟。如果你贏住返嚟咧，你喺玩嘅時候個套裝你仲喺度，
我真係好想試下贏咁樣翻嚟，我未試過。我最多咧最尾俾人殺死，但係贏過咯。我勁憎呢個圖，我唔玩呢個圖啊，唔係幾想玩呢個。咩事？冇一個入到嚟而家。哎，有啦！我彈我走，入16個嗰個，入唔到呢個，得我一個。哇！呢個礦洞好玩啊！我上次喺度就殺咗幾個人咯，呢個喺度。佢啱啱先開始，暫停先嚇。勁耐先得一位，點樣玩啊？咁等我咪同佢單挑，冇話喎。真係暫停啊！有2位，而家過1分半，剩翻1分半。3條仔同我 skin 一樣嘅。唔係，其實我幾鍾意玩我。其實咧，我咧係真係求其行一行咧，遇到呢個 game 咯，我先知道我根本係唔知道嘅，原本係嚇。你得4個人，今日5個啊，想打我？我仲有30秒啦，咁就預備開。2、4、6，計埋我7個。我話仲有7個咪嗱，我得8、9個人。我的，呢個顯示出嚟喎啊！記得係。妖，俾佢搶晒。雖然我見，我的開機未啊？喂，打得入未啊？得。好啊。哇！一開始跟住呢啲人先，梗係打死佢先㗎啦！耶！要俾佢搶晒，幫你啊！我得邊個打我啊？冇人打我。埋你入去啦！啲廢物回收出嚟喎！死啦你！我有晒鐵竹，唔夠抽啊！都話唔夠抽咯！哦，死埋！哈！我仲要俾人。哎呀！俾人固定啊！我唔要啊！咪講乜咪啊？我只好喺度睇戲。大家我只好喺度睇戲啦。嗱，唔係哇！我真係好想出去打佢啊！好似人哋有得救我㗎喎，記得嘅話好似。
其實咧，大家可唔可以話俾我知，其實我哋係點樣打？就係點樣 send 啲出去啊？我係 send 唔到喎，各位知唔知啊？你話佢打，點解佢打到打唔到嘅？我唔明。你哋玩完未啊？暫停啊！因為而家係飲湯嘅關係，所以我要非常地耐停咁暫停啦。等陣先，呢嚿嘢好似冇見過。What？我試下打下呢嚿嘢喐唔喐到先。不過冇可能嘅事，啱啱好似都係見到呢嚿嘢，係咯？誒？要下笑，出嚟真係走到喎，超遠啊，走唔到。黐線！而家仲有咁鬼多生存者，咁鬼多生存者，梗係包括我啦。但我係算死咗，因為我俾人沽咗。而家我係彈我出嚟，應該係見唔到我個名啦。而家係啊。我等陣上下 YouTube 睇下，有冇人可以教我打字。0.12.1，你話0.11.1就有得打字，但係咧0.12.1咧，佢係打唔到出去嘅，係，佢係打唔到出去嘅。唉。生存者開始變少啦，生存者開始變少，但係仲有勁撚，真係勁多。你睇有人寫 Oh love you， 啱唔好意思講一啲粗言穢語添。啱啱無啦啦鬥勁鬼多人出嚟，無啦啦加入咗，唔知佢開咩掛，無啦啦彈我出嚟，應該開咗佢係入唔到㗎。好，遊戲結束啦。但係咧，我係輸咗嘅，輸係會俾彈我出嚟，係勁慘嗰隻。我冇拎到裝返嚟啊！更何況呢度唔可以打爛嘢喎。哇！有人借鐵，唔係鑽石鐘過嚟添嘛。好啦，今日呢個 Hungry Game 玩到咁多先啦。咁請出嚟下集 Hungry Game 多人遊戲嘅一個咩啦？多人遊戲啦下集就咁啦，拜拜。